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lene。啱啱咧就去拍完嗰個朗詩金鐘湖1號啦，咁就順便去咗附近食嘢，同埋咧一陣間都會去翻嗰個金鐘湖嗰邊，諗住去玩下嘅。即係金鐘湖呢個公園咧就好大噶啦，因為平時咧其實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呢一個公園，但係咧就可能真正去過嗰邊嘅人咧就比較少，咁我就想以今日呢一條影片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金鐘湖係點樣噶啦，同埋就係其實我自己平時嘅話咧就好中意去呢一個公園玩嘅，因為佢係屬於一個即係運動嚟講咧係最輕鬆嘅一個公園啦，同埋裏邊又好靚啦，仲有個地方可以俾我哋去坐下，去放鬆下嘅。所以咧就又順便嚟翻嚟喺假日廣場附近啦，食翻一個網紅嘅東南亞菜啦，亦都分享俾大家睇睇嘅。就係呢間阿金金呢間店咧，佢之前就係得前邊呢一卡嘅，而家已經係擴大咗呢一邊，因為太多人要排隊啦，嚟親呢一度呢都係要排隊排差唔多成個鐘時間，包括佢而家開咗另外一邊，佢都係要排隊。我哋而家係差唔多快2點鐘啦，過嚟到呢邊都係要排隊。可想而知呢間鋪頭究竟係有幾火，包括深中通道啱啱通車嗰時呢，都有好多啲深圳嗰邊啲人呢會過嚟呢一度打卡嘅。咁呢一間鋪頭亦都好搞笑。有好多人中意，亦都有好多人唔中意，因為有啲人呢嚟呢一度食飯，可能遇到啲唔好嘅服務嘅時候呢，就會覺得好唔滿意啦。不過有時睇情況咯，你話佢服務好定係唔好，我就覺得麻麻。確實佢又冇話係將服務嘅態度呢放得好好嘅，但係就係過嚟食嘢，食完就走咯。隔籬呢仲有一間檸檬茶店，咁呢一間呢係中山本土嘅一個連鎖店啦，咁佢嘅味道都幾唔錯嘅。其實而家我排隊都可以去買杯檸檬茶飲嘅。呢間喺沙溪嗰邊嗰間就好飲啲啦。呢度係喺假日廣場附近老街呢一邊咯，一條巷仔呢度。你係見到呢度好多人排隊喎，呢一個鐘數，今日星期一添啊，仲要係趁而家喺度排隊呢，就點啲外賣啦。陣間要去金鐘湖野餐，點啲嘢食啦。呢個係包師傅嘅一啲糕點啊，都比較唔錯。海苔風味嘅呢一個蛋糕仔啦，佢近排呢有新品黃油年糕。咁點啲呢一啲陣間去到嗰度食。一邊坐一邊食，差唔多。我揀翻一個阿金金呢一度嘅定位外賣，咁佢陣間呢就會送過嚟。係咪？數碼甜餐有2杯檸檬茶，一個豬頸肉咖喱飯，仲有一個五花肉咖喱麵手工麵。而家我要去借個充電器先，睇下出邊都坐滿咗2、3位。想齊晒啦，一個麵，呢個係五花肉手工麵，一個豬頸肉飯。好啦，開食，耐不耐食一食呢都係 OK。見到啲太陽蛋好正，睇下佢啲湯底都唔錯。食完咯，食完就準備買翻啲水果啊咁嘅嘢去翻金鐘湖嗰度野餐曬下太陽，放鬆下。呢個阿金金呢，就係東南亞好
味㗎啦，咁啊耐不耐咁樣食下都 OK 嘅，因為食完一次咧就會覺得係有啲滯滯地啦，所以佢哋有自己嘅檸檬茶就可以飲下，又或者係有翻好似叫咩巴冷凍咁嘅嘢嘅，都有好多人嚟食㗎，平時都會見到啲港澳街坊同埋好多啲後生仔喺度排隊嘅，所以咁有興趣嘅街坊可以過嚟呢一度試下啦，試下呢個東南亞菜嘅口味。就係過嚟呢一度食嘢嘅話咧，就一定要做好心理準備，因為你12點鐘嚟嘅話，一定係需要排隊嘅，排差唔多成個鐘。包括我頭先係1點左右、1點幾左右到啦，都還好排咗幾位，好快就已經可以坐落去啦。然之後點餐啦，咁啊佢上菜都等咗少少時間嘅。咁我咪喺上菜嘅時候，等佢上菜嘅時候點咗啲外賣啊嘛，點咗啲包師傅嘅糕點。咁佢都超快喎，因為好近啊，就喺利和啊嘛，利和過嚟呢一度10分鐘左右啊嘛，就已經係到咗噶啦。係啦，我哋喺度食嘢嘅話咧，都可以點外賣嘅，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就係呢袋嘢咯，超級快啊！佢就送咗過嚟啦，我直接咧就係寫咗阿金嘅一個定位啦，咁佢有我電話啊嘛，佢到咗之後打我電話，咁我就出去揾佢攞。而家喺大陸食嘢嘅話咧，其實都好開明嘅。即係你可以自帶飲料啊又得啦，即係唔消費嘅，坐喺佢出邊嗰啲露天嘅台凳啊都 OK 啊。就算你係叫外賣都冇問題嘅，你只要需要唔好影響到佢嘅生意就 OK 啦。到咗金鐘湖兒童公園呢一邊啦，咁如果係有街坊過嚟嘅話呢，打車或者係自己揸車嘅話呢，可以定位到金鐘湖兒童公園呢一邊呢，就會有翻停車場，即係呢度係可以泊車嘅。見到呢度寫住兒童公園古香林公園，因為佢裏邊呢都有好大嘅，就有唔同嘅公園主題啦。呢個就係兒童公園嘅，咁我哋今日諗住要去嘅話呢，就係古香林公園，咁就喺呢一度上去嘅話呢，係會比較近嘅，我哋行幾步路上去就可以到噶啦。到咗呢一段路呢，係唔可以揸車上嚟嘅，見到呢度係有保安喺度，咁就唔俾入噶啦。揸電雞嘅話呢，就可以停喺呢一度。今日星期一諗住應該人都比較少，同埋天氣都唔錯啦。呢度開園嘅時間嘅話呢，就係早上嘅6點鐘啦，到黃昏後嘅一個6點半嘅時間嘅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其實都好適合我哋有朋友中意跑步啊、徒步啊，就可以過嚟呢一度咯。佢裏邊呢，就有個差唔多係好似係12公里環住呢一個金鐘水庫嘅跑道嘅，即係一個棧道，都好靚嘅。喺門口呢一度呢，佢都有一個非常之靚嘅棧道，可以去行下啊。咁裏邊咧都好似一個湖咁樣。其實呢一個金鐘水庫呢，我印象最深刻就係我哋19年嘅時候呢，佢其實係未整好嘅，即係整好少少，同埋好似行緊山路咁樣咯。咁啊，疫情期間呢，佢就整翻好啦，而家就試試地就好靚好靚。我覺得做運動嚟講嘅話呢，呢一個公園就最適合我噶啦。金鐘水庫公園呢一度呢，就近住南區同埋東區呢邊嘅，咁前邊呢，一路落去都會係睇到我哋一個五桂山啦，所以呢幾個景區其實都係黐埋一齊嘅。兒童公園都好大。前邊呢，就係我哋兒童公園嘅一個遊玩嘅場地啦，所以其實呢一度除咗做運動啊、徒步啊，可以休閒放鬆之外呢，都好適合帶我哋嘅小朋友過嚟呢一度玩嘅，有非常之大嘅一個場地喺度，亦都可以去翻裏邊野餐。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野餐，鋪翻張墊喺度，瞓喺度，然之後食幾粒瓜子。呢個公園起好咗之後呢，都有好多人中意過嚟呢一度玩。我見到網上啲人 po 住就話係中山辦嘅一個阿樂泰。如果有去過新疆嘅朋友應該知道，新疆有個好靚嘅阿樂泰。咁中山呢度都有一個中山辦嘅，所以即係我哋可以唔使坐5個鐘嘅飛機去到新疆啦，喺中山就可以有翻一個咁樣嘅景觀啦。係啦，呢度咧都差唔多係屬於我哋一個金鐘公園嘅一個主入口啦，就係會有翻一個咁樣嘅
綠道，咁啊適合我哋跑步啦。咁我哋主要都係去翻古香林公園嗰邊嘅，就行呢邊。今日星期一人就應該少啲，而且我係屬於下晝呢一個鐘數入嚟嘅。咁啊下晝入嚟嘅話咧就唔會咁曬咯，裏邊都會有翻一個咁樣嘅庭院可以俾我哋去坐嘅。一入嚟之後咧個空氣真係好舒服。其實早上嚟咧有早上嚟嘅好，下晝嚟咧有下晝嚟嘅好。早上啲空氣會仲正啲咯。所以南區呢一邊咧，其實佢係有好多嘅一啲綠化公園啦、樹木林公園啦，佢都係屬於一個4A 級嘅國家森林公園嚟嘅。咁啊，有啲街坊咧就話退休自住嘅話咧，係邊度合適啲啊？咁呢邊咧就會係空氣好啲嘅，但係南區嘅新樓盤咧就好少嘅，好多啲樓盤咧都係主張集中喺西區啊、東區呢一邊嘅。不過我哋呢一度距離東區都好近嘅，都係一條馬路咁樣就到㗎啦，配套又係差唔多一樣嘅。租年之前咧都有喺南區住咗差唔多係3、4年左右嘅一個時間啦。咁我個人居住落嚟嘅一個感受咧，其實都係覺得好舒適嘅。南區嘅一個性價比咧就好好嘅，同埋佢同東區真係太近啦，就可以享受到一個市中心嘅配套啦，咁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又唔會成日話塞車啦咁嘅樣。所以其實我係中意南區，包括我當時想買樓嘅時候咧，都有想話考慮翻南區啲樓盤，但係南區啲樓就係太少啦，冇咩選擇，而且啲新樓盤嘅價格都係比較高嘅，好似我哋遠洋天鑄啦、德商悅洗啦，呢一啲樓盤嘅價格佢都係屬於豪宅標配，咁啊租呢一個實力咧就冇去到咁高。講下講下就嚟到啦，真係好快行呢一邊上嚟。嗱，見到前邊咧都仲有喺度係裝修緊嘅，咁啊裏邊有一個非常之大，好似一個故宮咁樣嘅景啦，好靚。而家係未完善，不過都慢慢係都差唔多係見到佢嘅一個形狀喺度啦，好靚。前邊咧就有一個湖景啦，而且可以圍繞住呢一個湖去行嘅，去散步啦，都好靚，都差唔多係呢一個地方啦。咁前邊再行落去嘅話咧，就即係可以喺樹蔭底下去坐下咯，因為嗰邊就係一片嘅，嗰邊過去就一片綠地啦。嚟到呢一邊就好舒服啦，因為呢一度成片綠油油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嗰個山上邊好似係茶葉，唔知係茶葉咧定係咩？好似係茶葉嚟嘅，上邊都會有種翻啲花。嗱，呢度就係古香林啦。嗱，就喺前邊嗰片綠地都有好多人喺度坐住，咁嗰邊就陰啲，所以我都係要準備去翻嗰一度。哇！咁啊，星期一其實都唔少人喎，啲人都唔使翻工㗎。啲人好舒服，搭埋啲帳篷喺度，都有帶好多食物。呢個地方真係，如果真係咁得閒嘅話，喺度坐成日都得㗎喎。即係帶齊晒啲裝備啊！我諗應該有啲人都會有，好似我朋友Donna佢都有一啲好似呢一啲露營嘅裝備，成日都擺喺車度嘅，隨時佢就可以去露營。平時去多咗啲都市咧，喺度玩過1、2日，其實都幾好。呢度咧就係成個公園嘅一個地圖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中間藍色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金鐘水庫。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係喺呢一度。頭先應該喺呢度行翻入嚟嘅，喺前邊呢度行翻入嚟嘅，咁就行到嚟呢度啦，好近嘅。你都見到啦，前邊仲有好多嘢去行噶，所以中意跑步啊、徒步啊、散步啊、運動啊，就可以圍繞呢一個金鐘水庫去行啦。咁12公里左右，我有行過一次，大概係即係慢慢行啦，3、4個鐘頭左右，裏邊都有好多好多嘅主題。我見到有時啲學校啊、春秋遊啊，佢哋都會喺呢一度玩嘅，所以裏邊嘅一啲設施啦，而家慢慢對比以前嚟講，都係已經多咗好多噶。可以喺呢度洗手間都有嘅，同埋垃圾桶分類啊，或者係洗手啊，所以其實呢度真係好適合錄影啊！睇下咁多人喎，呢度都有小賣部啊，都唔知貴唔貴咧，可能自己帶嘅會係平啲嘅。我見到咁多人喺度。又望住下邊啲景觀幾正啊！喺呢度可以落去
都有少少好似瑞士咁嘅樣啊！哇！而家唔使買機票出國就可以嚟到中山版嘅瑞士阿勒泰。呢裏邊咧都有香山書房嘅。哦，就係嗰堆石頭嗰度啦，正唔正？爽！咩爽？差唔多啦，喺呢棵樹呢度咯，係嘛？呢度好似係咯，差唔多呢度咯。正啊，又唔晒，正，好正啊！可以打開啲嘢出嚟啦，仲可以買啲台啊、嗰啲凳啊喺度坐，仲正。這是我最喜歡的運動之一。唔係，我都係第一次野餐，即係呢度冇咁攰啊！呢度行入嚟又好舒服，係嘛？而且我哋嚟呢個公園都好方便嘅，即係你住西區啦，揸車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到噶啦，就唔需要好似去深圳啊，有時都會諗住去深圳嗰啲咩小大梅沙啊、咩海邊嘅，話喺市區過去都要揸車1個鐘，但喺呢邊見到1個鐘時間咁長啦，就已經唔想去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中山有時候呢，佢唔大又唔細，就好方便咯。呢個好似呢啲公園咁樣，我隨時想嚟就嚟啦，都唔需要去考慮啲乜嘢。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，好爽！好爽啊！會的。黃油，我知道那個羊肉串的味道。而且呢度啲草坪咧都好乾淨，唔會話有太多嘅垃圾。雖然咧都有好多人過嚟呢一度露營啦，但係呢度嘅衛生情況咧都係幾唔錯嘅。嗱，真係成片綠油油嘅地，其實有少少枯嘅。呢個應該就係佢哋網上所講嘅一個阿勒泰嘅取景地之一啦啩，就係一個水池呢度咯，都幾靚下噶。嗰個假山嗰度，佢就係冇活水可以流落嚟。如果有活水落嚟嘅話咧，就更似啦。哇！真係可以低成本去到一個咁舒服嘅地方玩啊，好正啊！而家差唔多快5點啦，太陽就嚟落山。咁呢一個時候咧，紫外線都唔會咁強。呢度哦，原來係洗手間嚟嘅，咁都好方便啦。喺呢一度影相都好出片啊，真係求其影下都好靚，真係。又有啲日行到落嚟呢一度呢，又有少少好似日本嘅感覺咯。哦，香山書院就喺呢度，係咯。見到呢個屋啊，就有少少日本嘅感覺啊。好靚啊！哇，呢度呢個位好適合做瑜伽。哇，仲有個艇喺度嘅，唔知要嚟做咩咧？係咪可以咁樣游？哦，好似係啊！我記得之前有講過，可以遊艇㗎。不過佢就可能未有完善到咯。前邊嗰忽可以行去前邊睇睇。真係呢啲地方咧，你手機度睇啊，電視上邊睇啊，同你嚟到實景咧係完全唔一樣嘅，真係好建議大家可以得閒過嚟呢一度打打卡。陣間咧都差唔多準備要出去啦，如果唔係再遲啲出去嘅話咧，就應該會好塞車啦。見到嗰邊都有個假山，而且佢嗰個感覺咧就有啲類似係想做翻一個活動嘅水流翻落嚟，咁樣一路流落去啊！前邊呢度呢，就係佢仲喺度整緊嘅一個地方啊，話行到嚟呢一度睇呢，都好壯觀喎，而且而家呢一個太陽落山嘅夕陽呢，呢個光線呢，照到嗰個屋頂呢，金燦燦嘅，而且呢一度嘅樹都好靚。好啦，而家太陽都落山啦，我都差唔多準備要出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陣間好塞車，就會塞喺路上。今日真係光線好光猛，好似都有啲曬黑咗，紫外線好強。
所以大家得閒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呢一度玩，真係好舒服。運動又啱啦，帶小朋友過嚟玩都幾適合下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金鐘湖公園嘅話咧，全長12公里，適合我哋去運動啦、徒步啦、曬太陽或者係散步娛樂啊，又或者係帶小朋友過嚟玩嘅話咧，對於我哋一個身心嘅健康咧，都係有非常之大嘅放鬆嘅效果嘅。